唉，睇到啦。阿博士，今個禮拜嘅週末奇談有啲咩嘢啊？哦，嚟到呢度咧，講週末奇談就要，因為有啲紅樹林啊，咁啊喺啲咁嘅植物嘅地區咧，就要講翻啲同動物有關嘅啦，同嗰啲飛禽走獸啊，咁啊講個蝴蝶效應。蝴蝶效應咧，效應係如果喺正常嘅科學嚟講咧，就係呢個宇宙咧，你求其有一個唔覺意嘅小動作，或者隻蝴蝶喺千里以外拍一拍對翼，跟住起咗個震頻咧，一路降落咧，就令到某個地區有颱風有成噶嘛，有呢個咁嘅理論噶嘛，乜叫做蝴蝶效應？嗰啲蝴蝶效應就涉及我哋中國好早以前講嘅，即係你任何一件事咧，差之毫厘，失之千里嘅。俾你撞車咁，你真係揸尺唔撞噶啦嘛。如果你兩架飛機撞唔撞啊？即係你揸公尺鏟過，你就係唔撞嘅，揸少少就已經出事。投資做生意都係嗰個時間。你今日啲貨走咗，同聽日早已經瞓醒覺做乞兒啊，係嘛？所以呢個屬於都係蝴蝶效應。買賣嘅時間一定而要。家咧最大鑊係邊樣咧？因為呢個互聯網世界咧，有啲人無意中有啲權威嘅人咧講咗句説話，咁你就可以無厘頭咧一路燒出咧，就變到咧又世界大戰。同埋一個真實嘅事咧，喺一個大嘅城市，有個人唔覺意掟咗口煙頭，燒咗嗰個公司，跟住燒咗個大廈，跟住咧個公司股票冧，一路燒出去喎。骨牌效應，跟住冧咧就再謠傳啦，就話咧唔知係咪恐怖襲擊，講大咗嚟講。咁啊，跟住咧影響埋中國嗰啲股票跌到仆街，所以呢啲又係叫蝴蝶效應。我講起蝴蝶咧，我哋中國咧嘅故事咧比較涉及感情多嘅蝴蝶，特別梁山伯祝英台死咗個化蝶噶嘛。好啦，跟住有好多人咧話見到啲仙人去落完葬之後咧，翻屋企又見到啲蝴蝶或者啲蛾嗰種類飛翻屋企噶嘛。呢個係好多人都遇過啲咁嘅事嘅。咁就話呢個咧，佢哋叫蝶變啊。好啦，我哋嚟到泰國咧，講到同泰國嘅蝴蝶有關係咧，就係泰國有一種特別嘅佛牌咧，叫做蝴蝶佛牌嘅喎。上網 search 到嘅喎。喺700幾年前咧，係柬埔寨傳過嚟嘅。傳過嚟最早咧，佢就擺咗一個男女神喺嗰個蝴蝶嘅牌入邊咧，兩對翼，一邊翼咧就男，一邊翼咧就女，就代表個施華神啊，同埋嗰個卡里神。咁後期咧就咁呢啲佛牌咧，佢就係增加人哋嘅人緣嘅運嘅。咁佢用啲咩掣咧？用啲寺廟嘅泥土啦，同埋有100幾種泰國出嘅香料啊，嗰啲香粉啊，變咗咧佢個製過晒啲粉咧，又經過嗰個有修行嘅人祝福加持過咧，佢一帶起身咧，佢就等於你搽咗香水，有種味道放出嚟，人哋中意聞你嗰種味嘅，即係有呢個咁嘅成分。到後期呢啲佛牌咧就係失傳咗。但喺最近呢個幾廿年來咧，又有一個人做咗一啲新嘅出嚟，咁啊將嗰對蝴蝶咧就唔係男女啦，就兩邊都係女人嘅女性嘅像，就擺喺度，又係大家上網 search 到嘅。好啦，講起呢個蝴蝶效應咧，佢一個好特別嘅，到而家我哋解決唔到嘅謎，差唔多同你嘅 WhatsApp 啊〜掟去美國咁緊要嘅嗰個傳輸嘅信號，喺古代有啲特別嘅高人咧，
佢用嗰啲蝶蛾啊，要嚟做看更嘅，即係擺咗好貴重喺嗰個石洞嘅密室嗰度。當然仲有機關蟲啦。咁佢屋企咧又揾個盒，又揾個透明嘅盒咧，有少窿嘅疏導嘅，就擺另外一隻鵝喺度，即係1尺1毫，一隻係擺1000里以上嘅外邊。有朝一日你石洞嗰度嗰啲寶物咧，有人埋到一喐咧，呢邊呢隻鵝咧就喐噶啦，因為嗰邊隻鵝喐啊嘛，呢邊隻鵝喐噶啦。所以話嗰個傳遞嗰個幾神奇啦，係嘛？佢平時伏喺度唔喐嘅，總之一喐咧就知喺嗰邊有人想偷我啲嘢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呢啲咁嘅蝴蝶咧，再涉及嗰一類嘅少少生物咧，同蜻蜓啊，蜻蜓係4隻翼。咁啊蜻蜓咧就仲特別厲害，佢係世界上嘅數一數二嘅左擊手嚟嘅，捕獵嗰啲食物啊！點解佢咁厲害咧？佢有3樣嘢好特別嘅功能。蜻蜓對眼咧，天網咁樣嘅，睇晒360度，佢有成2萬個即係細眼嘅視覺細胞，嗰個眼球咁細多，好微細嘅晶體喺度，睇360度嘅睇到。我話最特別就係咩咧？你好多嗰啲蟲類啊、飛鳥啊咩成咧，你唔識倒後飛噶嘛？左右上下隨時動作有咧，就係蜻蜓有嘅喎。上下左右仲可以倒後嘅，前後都有，嘅。咁咧佢就因為佢嗰個4塊翼咧，佢個結構唔同嘅，所以係好特殊嘅結構嘅，一陣擺啲咩嘅。好啦，另外咧就係喺我哋比較再傳奇啲嘅咧，就係講嗰個蝶兒戲啊。原來嗰啲蝴蝶咧，性交咧係好多花臣嘅，即係佢哋做愛，蝴蝶做愛，咁咧喺個花間度咧飛嚟飛去咧係好古怪嘅，即係好多花臣嘅。所以咁另外咧就最特別咧就係話以前有啲變咗係蝶神啊，蝴蝶嘅神。咁我識過一個喺中國叫蝶神嘅人，叫周堯，大家上網 search 到啊，周堯，佢係昆蟲學嘅專家，佢新人咧專研究蝴蝶嘅，佢喺意大利留學翻中國㗎，佢周堯，佢晚年走咗90幾歲啦。咁我又曾經我自己親手去探訪嘅咧，同埋觸手咧醫過佢嗰對腳，因為佢年紀大咧，個腳咧行路唔係好方便。咁喺中國咧，政府咧就表揚佢嘅國家貢獻，咁咧就起咗間周堯紀念博物館喺陝西嘅陽陵啊、西安嗰度。呢個好聞名嘅學者嚟嘅，係昆蟲學專家。好啦，佢最難得咧。佢有嗰個著作咧，就佢太太咧用啲工筆畫嚟畫啲蝴蝶嘅，佢周堯嗰昆蟲嘅嗰本結集嘅書。咁我當時我見佢咧，佢個相好靚嘅，即係我有奇怪啊！佢啊呢個人，因為佢喺中國咧，周圍去探訪啲名山大川，觀察啲昆蟲嘅種類。我呢個人應該有人做啲高人教佢練功，因為咧佢個樣咧唔會同人學法嘅喎。我識嗰陣時都80歲嘅，即係好飄逸嘅一個學者嚟，即係好難得啦！即係能夠都出手幫佢整理下隻腳當年咁啊，係一個好尊重嘅人，係好少人我心咁清靜嘅
一生人將自己學問咧擺晒喺自己國家建設嗰度。咁啊，呢個真係我哋值得非常尊重。好啦，咁嗰啲清廷，佢而家咧據我所知咧，我相信喺美國嗰個空軍嘅研究院啊，佢哋攞好多昆蟲嗰種飛行嘅技巧。你諗下佢而家嗰啲 F-35D ABC 嗰啲時速1900公里噶嘛，上下盤旋打翻走1000幾公里，你真係追唔到啦！嗰啲 F-35嗰啲嚟到20億美金一部喎，20億美金一架飛機。咁我點解知咧？係10幾年前，佢哋有個呢個研究部嘅一個成員嚟香港，就佢同我個學生咧好朋友，咁啊大家佢出嚟咧見人都要申報嘅，咁啊有機緣咧咁啊同佢傾偈，咁我就提醒咗佢咧，佢哋設計嗰啲嘢咧，我哋唔使嘥咁多錢研究噶啦，我哋捉嗰啲蟲嗰啲咁嘅飛蟲翻嚟咧，慢慢觀察佢點樣起飛，點樣射，佢叻過你啊！你照模仿抄就得噶啦。特別喺嗱，而家你嗰啲垂直嘅好巴閉嗰啲垂直升降啊，烏蠅咧就係垂直唔止喎，烏蠅咧你一般人你試下你拍佢唔到嘅，點解咧？有個起飛嗰陣時佢褪後再前嘅，所以拍佢唔到啊烏蠅。你買拍咧，你諗住我因翻啲位啦，譬如我隻烏蠅喺度，我因翻幾寸前啲隻手落啦啊，你都拍唔到。原來佢係先褪後咗嘅個烏蠅，隻佢一撐，褪後咗隻烏蠅好快速一褪後咧，佢就然後飛前飛走嘅。好啊，如果你抄到呢啲咁嘅功能，研究到佢嗰個力學，佢嘅腳點樣撐，隻翼點樣開，咁你擺落你嗰啲航空嘅技術部真係不得了，係好厲害嘅。同埋佢有一種特性咧，又講翻啲蜻蜓啦。嗱，通常我哋喺嗰啲飛禽蟲類咧，去捉嗰啲食物咧，捕捉啲食物咧，係追佢嚟啄佢或者追佢嚟食噶嘛。佢蜻蜓唔同啦，佢除咗嗰對翼同埋嗰個眼球咁敏鋭之後咧，佢個大腦好聰明，蜻蜓識計數。佢一睇咗你呢個眼前嘅物件，佢咧就計到你嘅速度，跟住咧佢會設計一個行程嘅即刻咧，就由邊度飛過咧嚟截你嚟食啊，阻截嘅，唔係喺你後邊追你嚟啄嘅。啲塘尾啊咁差古怪嘅。咁呢個蜻蜓咧係影佢相咧好難影得到嘅喎。即係影到佢嗰個動態啊！咁喺香港咧比較影蜻蜓有名嘅人咧，同埋嗰啲蝴蝶相咧，就係周潤發個家姐，就係周聰明啦。佢曾經影蜻蜓咧係影過攞獎嘅，所以呢個都係幾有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到有啲蝴蝶咧同埋鵝咧，大家唔好驚。有啲咧喺佢嗰兩對翼咧有啲鬼鵝啊，現咗啲樣出嚟好恐怖。咁你話個大自然點解佢會變個咁嘅相咧咁古怪咧？大家研究唔到。有啲人咧就攞呢啲咁嘅蝴蝶咧都要嚟去問事嘅，養喺度唔喐。佢有時頭嘅時間咧就靠佢一啲反應咧就會攞一個吉定空啊。咁今日嚟到泰國呢度啊，好環境啊，後邊有山有水啊，大家睇到啦，係咪啊？桂林地貌，喀斯特地形。係啊，咦？呢度隔離有個占士邦島啊嘛。係啊，以前占士邦喺度拍片嘅。唔知第幾集咧，我唔記得，真係唔記得啦。咁多套占士邦，咁啊嗱呢度啊，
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過嚟度假，又可以過嚟咧搞嗰啲退休移民，就最豐儉由人嘅，咁啊值得嚟睇下就報得到，即係我都去好多地方，呢個係適宜居住嘅地方，價廉物美嚇。OK 係咁先。